好啦，送多兩隻歌俾大家啦。其實完㗎啦，不過今晚最後買大包啦，送多兩隻，同埋再近啲距離之中。有一隻真係好耐都冇唱過歌啦，好想喺今晚度重溫下呢隻歌啊！阿依家都啊！放不低，你哋咪放不低我，你哋咪搞死喺度通宵流手。是故意未變，怪在我太過心軟。你的真話就等於夢囈與謊言，無奈你說得太自然，令我聽了也熱戀，甜蜜戀。原來有一次熄念，是你對我改變，你別說世界轉變，解釋得混亂，千絲萬段太多糾纏，誰會興致守這友誼，難道有我在全身側邊，胡言亂語讓你講中好知。中唔中意我個新嘅身材啊？我可以做自己成功啊！咩啊？你哋好中意，係咪好有女人味咧？好索啊！哇！我個 friend 都話好索，我從來未聽過佢話我索㗎，今晚竟然話我索啊！點啊？最後一隻咯喎！最後一隻咯喎，好！真係要好衷心多謝大家，我 feel 到大家直情個心打開晒，直情係乜嘢都開晒，成個靈魂都打開晒，好開心咁 enjoy 咁啊嘛，我都做得好開心，
亦都好希望今晚每位在座觀眾能夠帶咗一個好喜樂、好開心，好似帶咗啲好似自己個桶裝咗啲嘢翻屋企咁，個心又開心又覺得好暖，有一份嘅暖意帶翻屋企，我就覺得好滿足。咁啊，真係嚟到呢一晚。第8晚啦，終於完成咗呢個舞會演唱會，用咗好多嘅時間去做籌備，用咗好多嘅心機，希望做得更加好。我想你俾最大力嘅掌聲俾我嘅團隊，同埋有份參與呢個演唱會嘅所有台前幕後朋友在台底有好多默默耕耘緊嘅好多朋友一直努力工作緊，同埋台面嘅 band 嘅所有成員 chorus。台燈聲同我化妝整頭嘅、做衫嘅、做音樂嘅、排舞嘅，多謝你哋。好啦，我終於可以放下心頭大石啦，好開心啊！多謝大家，喺度好唔捨得。而家幾點啊？哇，3點鐘嚟嘅，好，咁啊要休息落翻去。喺度同大家分享一隻我自己好重要喺我人生好重要嘅第一隻嘅國語歌，咁希望你哋今晚每位觀眾入場都覺得今晚好值得。跟着你走。